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哋聖誕大餐又嚟啦。今日嘅聖誕大餐咧，犀利啦，個名係三重芝士焗餐肉通。哇！聽到呢個名咧，都要消化2日啊！但係好好食啦 ，Let's go！ 其實咧呢一個聖誕大餐嘅主菜咧有少少臨急抱佛腳啦嚇，因為咧如果你真係想整得靚靚仔仔嘅話咧，呢一個咧都可以頂到嘅，因為你用嘅材料全部咧都可以喺超市度買到，亦都唔使太過預備嘅嚇。OK， 好，我哋首先咧就搞下個午餐肉先。嗱，我哋成嚿午餐肉用晒㗎嚇，不過咧我哋就會將佢切粒，咁所以咧我哋會切厚啲嘅，千祈咧就唔好以為好似好多咁樣喎，你切咗出嚟之後咧又唔係好多噶啦。好，咁咧你就順便炒一炒散佢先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餸唯一要切剁剁嘅程序咯喎。OK， 我哋基本上可以做其他嘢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埋咗爐頭咯，有2樣嘢要做嘅，一個咧就係煲一煲水咧，用嚟煮嗰個意粉啦嚇。咁我今日咧當然就係用咗呢一個通粉啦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燒熱一個平底鑊啦，因為咧我哋想煎香嗰啲午餐肉嘅。OK， 我落少少油啦，個鑊已經燒熱咗噶啦嚇。好，跟住放我哋嘅午餐肉。嗱，我哋想咧就係將個午餐肉嘅外層咧煎到有啲脆，咁就 OK 噶啦。慢慢搞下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就已經咧煎到佢脆晒，跟住熄火，攞個有廚房紙嘅兜咧，我哋倒咗嗰啲午餐肉落去，索啲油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呢一個通粉嘅汁噶啦噃。擺一個準備上台嘅兜，亦都係入得焗爐嘅兜啊！最好咧，當然就係鑄鐵鍋啦嚇。OK， 好，開個火，中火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放啲牛油落去啦。與此同時咧，你就將你嘅通粉咧就放落嗰個熱水度啦。嗱，你就要睇翻咧，你本身嗰個通粉係要幾耐咧就煮得好嘅。我呢一個咧煮7分鐘咧煮熟透，但係我當然唔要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減2分鐘㗎。假如你嘅通粉係10分鐘嘅，咁你減2分鐘咧就 OK 㗎啦。咁我呢一個咧7減2得5啦，即係煮5分鐘就 ready 㗎啦噃。倒落去先。好啦，嗰啲牛油咧就已經起泡，咁於是乎咧，你就可以放你嘅中筋麵粉落去啦。我哋咧將佢撈勻啦，我哋要炒翻香佢哋嘅。嗱，你煮呢個麵撈嗰陣時咧，記住一定要一路咁樣去兜佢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有機會好容易燶嘅。OK， 好啦，咁你煮到佢咧聞到啲生嘅麵粉味咧，即係話佢已經 ready 噶啦。咁又唔好煮太耐，因為咧我唔想佢哋變呢一個啡色啊嚇。OK， 呢個時候落你嘅雞湯，搞下佢咯。跟住落呢一個牛奶嘅，要不停攪佢噶。其實最好咧就揾呢一個發蛋器去攪，因為咧咁樣就勻循啲。咁你話我係咪鋥落去咁攪咧？咁啊梗係唔係啦。咁如果有啲膠嘅耐熱嘅發蛋器你又揾到嘅話咧，都可以用嗰啲嘅。好啦，通粉 OK， 咁我哋熄火咯噃。嗱。呢一個汁咧，我哋就開個細火，慢慢煮下佢先。通粉處理下，好啦，揾個筲箕整走啲水就 OK 啦。不過整走晒啲水之前咧，就要留一杯呢一個 pasta water 咧，俾你呢一個汁嘅，因為咧嗰個 pasta water 可以幫你整一整潔個汁，或者調校下佢濃潔度噶。OK， 過一過佢咯，跟住咁樣 hea 翻喺嗰個煲上面就得啦。翻返去我哋嘅白汁，好啦，繼續係用緊呢一個細火去煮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咪話三重芝士嘅第一重嚟啦，呢一個 cream cheese， Oh my God，My little snow mountain， 我哋咧要慢慢喺呢一個鍋度煮溶佢啦。哇，跟住落少少鹽去調味啦，然後落少少黑胡椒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去酌量加少少個 pasta water 啦，因為咧我哋又唔想嗰個汁太結嘅，咁但係我哋嗰個汁咧就要做結咗先，跟住咧就用呢個 pasta water 去調校翻，即係稀釋翻佢，咁樣咧你就一定冇錯啦。
咁而個 pasta water 咧係啦，都有啲鹽喺度嘅，所以咧你去調味嗰陣時咧，你就要自己留意翻咯喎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梗係試一試味先啦。啊，你見到咧嗰個汁咧好靚嘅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加多少少鹽，少少得啦。Very nice。跟住加我哋嘅 pasta，然後哇，我哋嘅午餐肉撈勻佢。嗱喺呢個時候咧，因為個汁已經煮好咧，基本上咧你可以熄火噶啦。哇！黐線喎，好想食啊！呢個其實講俾你聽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食譜咧，係我嗰陣時細個喺加拿大啊，真係嗰陣時都即係冇嘢食啊，自己咁，然後咧就同我阿妹晏晝咧就煮呢一個吔噶啦，就唔係成日食嘅，不過我個妹又好中意食，我亦都好中意食，亦都因為好方便啊，係咁。當然而家即係唔會食咁多啦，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自己又學識咗煮嘢啦，咁樣咁咪煮其他嘢咯，咁樣咁。但係咧呢一個係一個好正嘅食譜嚟㗎。好啦，3重芝士啊嘛，仲有2重喺呢一度。呢一個咧就係喺超級市場買嘅。佢哋呢一個就係 cheddar 加呢一個 mozzarella。有啲 cheddar 咧個味道係好味啲嘅。好嗱，我哋而家放落去咯喎。嗱，你放嗰陣時咧，盡量小心啲，唔好放到喺嗰個煲嗰個邊嗰度，因為咧佢會溶咗黐咗個煲邊咧，咁就好醜樣噶啦。咁你放嗰陣時咧，小心啲就得噶啦。哇！攞翻嚿午餐肉出嚟先，唔係一陣你睇唔到啊！你都可以咁做噶，hea 出嚟得噶啦。咪就話午餐肉喺邊啊？幾開心啊！呢個聖誕節食，唔錯噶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將成個鍋咧就係放落去焗爐度，220度就焗到啲芝士溶晒，同埋有少少金黃色嘅面咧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喂，真係唔好講笑。哇 ，cheese scene 啊，真係 cheese scene，哇，正啊！食嘢，my god， 哇，好好食真係。哇，超正！記住，做嗰個汁嗰陣時咧，唔好做太結 ，OK？ 咁因為我寫唔到落個食譜度，你用幾多 pasta water 啊？你自己去調教下啦 ，OK？ 但係最緊要嘅 tips 咧就係個 pasta water 咧就係用嚟稀釋嗰個漿嘅。就算你做嗰個汁做到好結都好，冇問題。留翻你嗰個意粉水，然後咧用意粉水去調教，知唔知啊 ？Alright， 哇，正啊！呢個聖誕節都可以用嚟宴下客都得喎，真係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繼續食，